係各位網友，呢一個蘋果出個 iPhone 17咧，就係所有人都好失望，包括咗我在內。咁我今年咧就決定咗唔買呢個 iPhone 17，但你發夢都估唔到喺中國國內咧引起極大嘅波瀾。根據我睇到嘅畫面，喺蘋果店開售嗰陣時咧係人山人海，排隊排幾條街啊！呢個喺有啲地方咧幾分鐘就賣晒啲電話，呢個就係嚇。咁而咧喺網度咧係多人買到咧蘋果咧要 down 咗機嘅，呢個係喺京東啊，呢個淘寶、天貓啊嗰啲咧俾人訂機嘅數目咧亦都係破紀錄嘅嚇。咁呢個現象點解咧？唔單止蘋果好賣。而好多人喺網度咧都話呢次咧國產嘅電話咧就撲晒街啦，啊呢個天冧咗啦，呢個就係咁樣啊。咁我就要問點解咯？呢個就係點解咯？嗱，我俾幾個理由解釋俾大家聽。首先咧，蘋果呢次最毒辣嘅嘢係乜嘢咧？第一，佢唔加價喺大陸係，佢而且將嗰個 regular 嗰隻手機咧。個價錢咧定咗落5900幾蚊，係喺6000蚊樓下。第一喺6000蚊樓下咧，佢就可以受到政府嘅舊換新嘅津貼喎。呢個咧就係打高級機嘅性價比嗰度咧正面去打呢一個華為、小米、Vivo 同 OPPO， 呢個就係佢哋啲機賣幾錢咧咁。嗱，而家呢一個華為嘅機咧係最貴嘅嚇，佢嘅3摺疊機咧係起跳係17000幾啊！呢一個iPhone 咧就最貴嘅機就係 iPhone Pro Max 加到1T 嘅 memory 咧就係17000幾，仲係平過華為嘅3摺疊機嘅價錢嘅起跳。一般除咗3摺疊機咧，佢哋啲機嘅價錢咧都係喺6000幾到7000蚊之間。呢個華為嘅旗艦機、小米嘅旗艦機、Vivo、OPPO 嘅旗艦機咧都係咁上下價錢。而蘋果嘅價錢咧竟然係低過佢哋，呢個係第一點。呢個係5900幾蚊咧就可以接受以舊換新，就係打入咗佢哋一向專利嗰個 category。然後第二咧就咁喎，你要知道咧就係呢一個 iPhone 啊17啊，始終咧佢用嘅係最先進嘅晶片喎，呢個係係台積電嘅呢一個係3納米 E， 即係 Advanced 嘅晶片製造。係唔好講呢個對於呢個小米啊、Vivo 啊、OPPO 啊嗰啲嚟講咧，就係一代嘅1年嘅領先，即係咧永遠呢個台積電啊做到呢個最新嘅晶片出嚟咧，都係蘋果專用嘅，佢包晒。而其他嗰啲小米啊嗰啲咧，佢哋就買高通同聯發科嘅晶片。高通咧就係後蘋果一季嘅，呢個聯發科咧就可能咧就再後一屆嚇。咁因此咧，佢哋嘅晶片啊係追唔上，係稍為落後過呢一個係 iPhone 嘅晶片。但呢個都唔係攞命嘅，最攞命嘅咧就華為嘅晶片啦。華為正式出嚟講，佢嘅麒麟晶片咧就係依然係7納米製程。大家咧就知道呢個7納米製程係幾咁大鑊。就算係你係 advanced 咗嘅7納米製程，因為咧7納米製程咧係7-8年前嘅事嚇。跟住咧華為咧就曾經幫襯咗台積電係生產呢個晶片，而生產出嚟嘅晶片咧就係已經係呢一個係5納米嘅。呢個係幾年前已經係5納米，而家咧華為咧就棘住咗，因為要交俾中芯製嚟製造咧，棘住咗翻喺7納米嘅製程嗰度咧係落後咗6-7年嘅。呢個無論電晶體嘅數目啊，甚至慳電啊，都係被拋開咗嘅。好啦，仲有啦，呢個
呢個蘋果最獨立嘅地方係乜嘢呢？蘋果最獨立嘅地方呢，佢就將幾樣本來係 Pro 同 Pro Max 先至有嘅嘢呢，擺咗落去呢個 regular 機嗰度。第一就係佢係120Hz啦，呢個個畫面轉換速度更加快，呢一個係，於是個更新程度更加快啦。呢個就係120Hz。第二就係佢嘅起步嘅 memory 變咗256K 啦。咁呢個咧亦都好夠用啦。呢個咧係好高嘅 level 嚟嘅，呢個係咁就第三咧就仲有佢咧係有嗰個 always on 啊，即係呢個 always on 咧就係先進機先至有嘅，即係你冇用架機咧，佢都顯示出嗰架機嘅狀態俾你睇。呢幾樣嘢出埋咧，啲人話：哦，咁我真係，如果以性價比嚟講，我點解要買大陸機咧？我點解要買國產機咧？咁你要知道呢一個蘋果嘅機啊，喺性能上邊咧，佢個晶片係領前啦，但係喺嗰個攝影啊，或者嗰個叉電功能咧，喺數據上係比唔過安卓機嘅。安卓機咧喺參數上邊咧係領先嘅，但係喺成個機使用嘅圓熟度啊，因為咧呢個蘋果自己主導晒所有嘅硬件軟件，所有 app 都要佢批准，所以佢係 run 到咧好圓熟嘅，唔會有問題嘅。而安卓機咧成日會 down 機嘅，呢個係。就因為咧，佢唔係一套完整嘅系統，佢係 open source 咗俾其他人嚟做嘅，呢個就係咁係唔係對於呢個國產機造成致命嘅打擊咧？咁我哋睇翻上一季嘅手機嘅銷量啊，就係咁嘅。其實頭5個品牌咧咬到好死嘅，華為咧領先1200萬部，咁一路數落嚟，數到第5嘅就係蘋果900幾萬係爭緊10至20%。喺呢一刻，如果蘋果採取呢個殺傷戰略咧，嗰啲人話：我點解要買呢一個國產機先得㗎？我唔好買蘋果咁呢個係唔係對於國產機真係造成個毀滅嘅打擊咧？我哋要到等呢一季嘅數字出咗，我哋就知道。新一造嘅馬來西亞榴蓮而家嚟咗啦，而家俾8折優惠，呢個榴蓮狂呢係絕對唔能夠錯過嘅。Freshmark 推介天然優質食品，馬來西亞盒裝貓山王榴蓮肉，樹上熟嘅頂級品質，400g，超急凍包裝，免開殼，即解凍即食，冇添加防腐劑，安全又放心，滿足感爆棚。有多款人氣榴蓮品種優惠黑刺榴蓮400g原價300蚊，減到240蚊；貓山王榴蓮400g由260蚊減到208蚊；而 D88 小甜甜竹腳及紅蝦榴蓮肉由168蚊減到135蚊。呢5款呢都係香港人最中意食嘅榴蓮之選，香濃口感令人回味無窮。好啦，中秋節將至，可以試埋 Foodworth 推出嘅貓山王冰皮榴蓮月餅，折實310蚊一盒，有6粒，送禮自用都適宜。優惠期由9月19號至10月7號，門市及網店都可以買到，只限門市自取，數量有限，售完即止。榴蓮迷快啲入貨啦，準備中秋節招呼下你親友啦！